實我以前都已經不斷去即係觀察啲前輩做戲嘅，但你問我真係真真正正套用得翻喺自己度嘅唔多。但係今次咧，因為多咗一個人去將呢一樣嘢分析俾我聽，就係 Kendall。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唔係純粹喺度睇咯，而我睇完之後，我有人同我傾嘅，同埋我翻翻好似演藝學院咁啊，嗰陣時嗰三個月，我有問題我又可以問，即係而唔係我睇完之後，我又唔知道可以問邊個，自己唔識嘅時候自己摸。然後當然啦，你問翻我另外一位前輩之後，我拍電影嘅時候都有講過，哇！你又幸福啦，遇咗一個咁樣嘅前輩。以前我哋冇嘅啫，邊有得有人教啊？咁呢一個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幸福嘅地方嚟。即係可以有一個人同你分析，咁但係另一方面亦都係令到我去覺得要進步嘅就係有陣時都真係要靠自己啦，因為即係尤其是當出咗嚟入咗呢一行之後，其實就等於我覺得每一行都係嘅，真真正正會同你去竹室長談，喺度研究演技嘅人越嚟越少。咁所以我覺得今次捉到有一個前輩會同你咁樣一齊研究，嗰種感覺有一種好似以前周星馳同萬達喺度研究試試體系咁。大家好，我身邊嘅係林淑敏，我身邊嘅係許家傑。祝大家新一年東周網嘅讀者可以好似豬仔咁健健康康。我祝大家豬龍入水，恭喜恭喜！大家好，我是陳瑩，祝東周網的讀者新年快樂，豬年行大運，日日都開開心心，恭喜恭喜！咁多位東周網的讀者，大家好，我是余德成，豬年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身體健康。周網的朋友，祝你哋生意興隆，喺豬年橫財就手，發過豬頭，遇事樣樣都好，心想事成，平平安安。快快樂樂，恭喜恭喜！